各位有緣人好，歡迎收睇玄機頻道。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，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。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玄機嘅小雪老師。今日解答嘅問題呢，係有網友問：呢筆債能唔能夠幾時還得到呢？咁其實呢，好明顯呢，呢個網友問嘅問題呢，就係佢亦都係一個債仔，就想盡快還清呢個債務嘅。咁佢係問測者啦，咁通常咧問測者我哋睇日干嘅，咁但係如果係問欠債嘅話咧，其實通常我哋就睇呢個天月貴人嘅位，咁同時咧亦都係睇翻日干丁咧，都係同喺西位嘅對宮嘅，咁就好錯實呢個盤呢，就係佢真係呢個債仔嚟嘅咁咯。咁宮入邊嘅信息呢，其實有青龍轉剛啊，咁亦都指事情有轉機嘅意思，萬事順利，測乜嘢呢都有機遇嘅。咁而且佢嘅丁嗰個狀態呢，都係幾好㗎，係長生嘅狀態。咁再加埋有呢個丁奇星電啊，都係一啲好嘅吉格。咁所以其實可能個網友自己覺得自己狀態好啦，想盡快還清啲錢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個問題呢，就係有兩點就唔係太好嘅信息呢，就係奇門四害嘅景門門逼宮啦。咁亦都代表呢，佢嘅願望呢係可能有啲阻滯個噃。咁同埋呢，就係亦都代表網友咧嘅心中掛住啲錢呢，因為下低咧係有個戊土喺度嘅，咁亦都係嗰個宮位咧係個戊土係死嘅狀態，咁其實可能啲錢係鎖死咗嘅，咁所以個信息就唔係太好啦。咁而個債主直符位咧就喺北位嘅坎宮，咁咧就都屬於水，咁而個網友咧屬金生水，亦都代表咧佢其實真係幾想還錢嘅。咁再睇翻錢嗰個宮位咧，戊土係喺南方嘅離宮，咁入邊嘅信息咧有青龍反手，咁其實原本青龍反手咧係一個吉格嚟嘅，但係咧喺離宮呢個位咧，亦都代表咧係破財，因為子午衝錢出咗去咧就冇咗啦，再加埋暗衝都係代表呢啲錢呢係好容易呢係走咗去就翻唔到轉頭啦。咁所以呢，千祈就唔好投資，唔好以為投資賺翻啲錢呢就可以去還債，咁結果可能就會蝕晒嘅。咁所以最好呢，就認咗個盤，就係呢喺丙午年2026年呢立春之後呢，可以分階段去還緊啲錢嘅，咁就認咗佢嗰個戊土呢有暗衝啦，同埋青龍反手。咁呢就最好呢，就喺6月中至到7月中嘅時候呢，就還多啲錢。如果得嘅話，就最好還清啦。如果真係還唔清嘅話呢，咁應該大約2年內呢，都應該可以還得清噶啦。希望你到時候話翻俾我哋玄機聽，你已經還晒啲債。咁麻煩記得讚好、分享同訂閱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小滿老師啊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就見到有個網上嘅朋友啦。咁佢就問佢咧，究竟幾時咧先至會係重新去談呢個戀愛啦，遇到呢個合心意嘅男朋友嘅。咁我哋咧又嚟開盤睇下啦。咁首先咧睇翻問測者本身啊，咁係代表住丁啦，咁就落咗喺震宮。咁宮位咧係屬木啦。咁呢位女士嘅內心咧，其實對感情咧係有一個期待㗎。咁但係咧，亦都唔會話係隨便將就啊。感覺上咧就帶咗少少15-16嘅猶豫啦，亦都有一個嘅觀望嘅態度。咁我哋睇翻結果啦，咁係落咗喺對宮係屬金㗎，咁啊金克木啦，咁就反映咧目前個感情運勢咧對個問測者咧就真係唔係話咁有利啦，咁就容易出現呢個咧未能順利發展嘅情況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啦，代表感情事嘅宮位啦，六合
就落咗喺近宮啦，就屬土嘅。咁但係咧就出現咗呢個空亡喎。咁同時咧宮位入邊咧仲有一個四害叫做門壁宮啦。咁就代表係短期入邊咧就想發展穩定嘅關係咧就唔係話咁容易㗎。咁多數就會係停留咗，可能喺想法啦，同埋實質進展咧就都係比較慢嘅。咁就整體嚟睇咧，其實短期內咧，即係話今年內咧，就好難遇到一個真正合心儀嘅對象嘅。咁比較有機會嘅時間點咧，我就會預計啦，去到明年嘅年中左右啦，感情運勢咧先至會係慢慢係轉翻旺啦。咁另外咧，問測者自身宮位咧，亦都出現咗一個我哋叫做半合嘅，咁就代表住本身嘅條件係唔差，但係咧對伴侶咧就有一定嘅要求啦，加上內心咧係未完全咧放低一個過往啦，咁所以咧緣分咧係會遲一步先至嚟到嘅。咁我建議翻佢啦，咁與其你係想心急，不如咧就首先咧調整翻自己個狀態啦，放鬆翻你嘅心情。咁到運勢一到嘅時候咧，合適嘅人咧就自然會出現嘅啦，加油啊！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，了解收費服務詳情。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同訂閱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條片見。